恭讀路加福音第11章27至28節。當耶穌講呢啲說話嘅時候，人群中有一個女人高聲咁對耶穌咁講：嗰個孕育你、哺養你嘅人真係有福啦！但耶穌對佢咁講，其實嗰啲聽天主講話並遵守佢嘅人，先至係有福啊！福音反省。今日嘅福音提醒我哋蒙受祝福嘅真正根源。當一位婦女讚美耶穌，高聲對佢講：那孕育你、哺養你的人真是有福嘅時候，耶穌佢並冇否認佢嘅話語，反而加深咗呢啲話語嘅含義。耶穌向我哋指出，一切幸福嘅根源就係聽天主的話並遵守的人才是有福的。耶穌嘅母親瑪利亞確實係蒙福嘅，唔單止因為佢懷住天主聖子，係更加因為佢懷住信德嚟去聆聽並且信服天主嘅計劃。喺天使報喜嘅時候，佢宣告：看，我是上主的婢女，願照你的話成就於我吧。佢嘅偉大在於佢對信德嘅信服，係我哋所有渴望成為天主大家庭一份子嘅人嘅榜樣。呢個對我哋嚟去講係一個嘅挑戰，亦都係一個嘅邀請。我哋係咪成為家人同鄰人嘅祝福呢？我哋嘅生活係咪反映出嗰啲聆聽並且遵行天主聖言嘅人嘅喜樂呢？耶穌話俾我哋知，真正嘅親屬超越血肉嘅血緣。我哋最深層嘅身份在於成為天主嘅仔女，借住基督被接納而進入佢嘅家庭。呢個轉化咗我哋所有嘅人際關係，並且呼召我哋要追求更加崇高嘅忠誠，先尋求天主嘅國。只係聽而唔行動，就只係膚淺咁樣接受天主嘅話語。唯有當聖言扎根心田，以恩典充盈靈魂，塑造渴望，使心意順服天主嘅旨意嘅時候，咁福樂先至能夠降臨。就讓我哋為呢一份渴望嚟去祈禱，願我哋嘅生命充滿嘅唔係短暫嘅滿足，而係嗰啲聆聽並且遵行天主聖言嘅人嘅恆久喜樂。讓我哋祈求恩寵，使我哋渴慕天主聖言，愛慕佢嘅旨意勝過我哋自己嘅旨意，並且透過忠信嘅門徒生活，成為我哋周遭人嘅祝福。阿們。